人哋係要話你外掛，你冇計㗎嘛。哇，同我一樣喎！你啲步伐，屌你！唉，又一個，仲走過去。哦哇！逼住，扯開啦！咩啊？幾撚黐線係咁掟炸彈？冇啊！你依家一手風唔順，佢都借啲意話你外掛。咁未喺狀態錄都冇用啦。屌你！我繼續勁㗎，唔係話我外掛。好似話唔知啊邊個藍精靈錄咗你 demo 喎。好正喎！我好想睇下。阿樹明問你係咪錄咗佢 demo 啊？跟住藍精靈話我好似有錄過佢 demo。好啊，好睇下佢點話。其實阿君自己錄咪得咯，係嘛？自己錄。唔係得。喂，冇人見到啊！喂，哦屌！呢個 UU 咁犀利嘅？成一個即閃。咩啊？唔好，又唔想閃住。